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係 Balance Body 製造嘅 motor 呢個 equipment。咁除咗可以做腹肌嘅動作之外咧，其實你可以做背肌嘅動作啦，好似頭先咁，好似撐船咁樣，亦都可以做我哋嘅二頭肌 biceps，即係手臂前邊嗰個肌肉，亦都可以做我哋膊頭嘅動作嘅。咁呢三個動作其實亦都可以用呢個 motor 嚟到做呢個動作，鍛鍊我哋身體每一個部位嘅肌肉。其實今日最主要咧係想同大家繼續分享我用呢個 equipment 呢一個motor 呢個 equipment 咧，我就希望可以做到而家你見到熒光幕我做緊 Pilates roll over 嘅一個運動。咁呢個 roll over 動作咧係屬於 Pilates 嘅一個中階嘅動作啦。咁除咗係鍛鍊你嘅腹肌之外咧，其實亦都係鍛鍊你嗰個控制啦，同埋其實亦都係鍛鍊你嗰個手臂個肌肉，因為你用你個上背同埋手臂咧，其實都有做一個好大嘅支撐嘅。咁我先喺地上面做，咁等自己嗰個腦部啦，同埋個肌肉咧練習咗呢個動作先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再喺 motor 上面度做。你而家見呢個動作咧，其實係兩個 Pilates exercise 夾埋 roll over 同埋一個叫做 jackknife 嘅動作。OK，今次開始啦，係第二個星期，試下用呢個 motor 做呢個 roll over 呢個動作。先用腹肌吸氣，將隻腳上頭上面。其實我自己都好奇怪，好驚奇可以做到呢一點，因為上個禮拜都未可以去到呢個步驟。奇怪到自己咧，驚奇到直情唔記得咗咧，要將隻腳咧打返個圈，完成整個動作。好啦，跟住想再做第二次，深呼吸，集中，唔知做唔做到？吸氣之後咧，將隻腳向上，然後呼氣，慢慢將個背脊落返落嚟。